好開心啦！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廣州新城市嘅阿童木機友形象店咧就開幕嘅。咁順帶一提咧，其實都係我哋一星裝嘅機友咧面世嘅時間嚟嘅。咁就嚟到迎合國內嘅需要咧，因為佢哋譬如我哋本身嘅機油係4星裝噶嘛。咁你如果入6星機友時間咧，咁你買多罐又好似好嘥錢咁啦。所以咧，我哋推出翻呢個1星裝嘅時間咧，就話你可以要幾多就買幾多啦。陣間咧仲有影視紅星錢嘉樂先生同埋香港漂移特技車手吳凱棠先生上嚟做剪彩嘉賓嘅喎。咁吳凱棠先生咧陣間咧仲會喺出邊即場示範一個漂移表演添㗎。嚟到咧，我哋而家嘅呢一個所在位置嚇，今日呢個所在位置同大家介紹一下先。咁啊，所在位置咧就會喺我哋咧廣東省啦，亦都係中國內地咧首家阿童木啦機友嘅呢一個咧形象店啊，首家形象店嘅揭幕儀式嘅。馬上有請我哋中國廣東省總代理嘅林生嚇，係威文上台同我哋講講。咁啊，阿童本身我自己好中意嘅，係 fans 嚟嘅 ，fans 超級 fans。咁啊，用咗佢之後咧，非常好用。咁啊，試下買咗一箱油翻到國內咧，俾我啲同事用。咁佢哋話好靚，好靚，好靚，完全同國內用緊嗰啲唔同。咁我開始擺喺呢個做機友呢個夢想啦。馬上請出今日我哋嘅重量級嘅嘉賓。係啦，有請阿童木嘅合作伙伴錢家班班主錢嘉樂先生，有請。好開心嚟到增城啊！見到又係一班車迷、一班車友同埋一班同行前輩一齊喺度推廣我哋汽車嘅一啲好嘅品牌，所以喺度非常之開心。一路咧由一架機器車開始演變到3架機器車，所有我哋用出嚟拍戲嘅車咧，都係用阿童木機油，因為俾到我一個好信心，因為我哋拍戲咧唔係好似賽車咁樣，淨係話10個圈或者15個圈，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嘅嘢，我哋拍親都係10幾個鐘頭，同埋有時你都知我哋香港都好似廣州都咁熱㗎嘛，30幾度，咁啊成8個10個鐘頭都係要不停高轉數咁樣拍一啲高轉數高速嘅汽車特技，所以咧呢幾年都乜嘢事都冇發生過，好穩定啊，又冇冧計，又冇水滾，即係所以同阿童木機友咧一路合作都非常之好。特技包括好多嘢㗎係咪？佢由淨係漂移，做一個車手淨係識漂移，而家識針車、識反車，即係犀利全面啊！同埋所有嘅 camera car 嗰啲機器位。
嗰啲器材都係佢自己親手燒出嚟嘅，嗰、個機器個架咧，所以我叫佢做全面特技王啊！嗱，講大家就係就係得個講啫。我哋就所以咁樣，想唔想睇啊？大家想睇俾啲氣勢嚟聽下先，俾啲掌聲我哋歡迎我哋特技王吳凱棠。佢其實每一寸嘅位佢都了如指掌嘅。OK， 講咗咁耐咧，我哋請呢一位咧全能特技王咧，凱棠神上台先。你係咪有人有意思？其實佢咪係周杰倫嘅化身咯。好，咁啊，首先多謝川田集團今日俾個機會我嚟到咁遠啊，嚟到呢度增城啦。咁另外誠意汽車，我哋希望佢哋咧生意興隆。林生啦，係啊，仲有就係 Alex Chan 陳先生嘅。係啦，仲有我哋嘅 Wayman 嚟到我哋咧舞台前呢度咧進行呢一個咧簡單而隆重嘅剪彩儀式嘅。OK。係數1、2、3咧就開始報告下。1、2、3，好嘅。一手嘅形象店咧，生意興隆，越做越好啦。係啊，冇錯。咁啊，各位愛車之人咧，亦都可以嚟到增城嘅誠意汽車會中心揀選阿童木機油去護理你部愛車㗎。冇錯，唔該晒咧，同我哋剪彩各位嘉賓嚇，咁啊希望大家咧可以咧繼續多多嚟支持我哋呢一間嘅阿童木嘅形象店。大家啲熱情喺度啊！